好啦，咁嚟到 function of money 嘅題目咧，咁呢題佢就話啦，during inflation，啲人咧就冇咁願意 hold 現金做佢哋嘅財富。咁即係咩咧？即係財富咧，其實咧分為兩個部分嘅。一咧就係可能係 cash 啦，然之後咧 cash 即係 money 啦，即係現金啦。另外一方面咧就係可能係嗰啲資產 asset，即係學過 money asset demand for money 嗰啲就應該知嘅，即係可能股票啊、黃金啊、樓啊嗰啲就係都係財富嘅一部分啦。咁點解通脹咧就令到佢哋會咁做咧？咁佢就問你個 function of money。咁其實咧，你就要用 Fisher equation 去諗嘅，即係嗰個 nominal interest rate 等於 real interest rate 加呢個 expected inflation rate。咁呢條都係好重要嘅一條式啦。咁咧 inflation 嘅話咧，嗱你首先你 hold 住 money 嘅 nominal interest rate 咧，其實係0% 嘅喎。因為咧你揸住啲錢，你係冇去投資噶嘛，咁你唔會無啦啦變多咗錢出嚟噶嘛，即係咯，就係你揸住咁多，揸住100蚊，咁你1年之後就係100蚊噶嘛，你唔會話好似投資股票咁可能升，咁就會多咗。咁 real interest rate 係點咧？就係0%減呢個 expected inflation rate 啊嘛。咁呢題係 actual 啦，因為佢係 during inflation。咁 actual inflation rate 可能係正數啦，因為通脹啊嘛。咁就我當佢5% 啦。咁咧調過去，咁就係減5%。咁佢個 real interest rate 咧係等於-5% 喎。咁即係其實你嗰啲錢你放喺屋企，通脹完佢自動跌咗5% 喎。佢 real interest rate 即係佢個購買力啦，真實嗰個購買力，佢真係冇蝕咗喎。其實因為佢係用同樣嘅錢，佢係買少咗嘢喎。咁係 weaken 咗邊一個 function？就好明顯係B 嘅，因為咧呢一個其實就係講緊個購買力嘅儲存啊嘛。咁而家你直接放喺屋企，揸住現金放喺屋企，直接係個購買力係跌咗，咁咪儲存唔到咯，咁咪 weaken 咗咯。咁所以呢個其實你見到 inflation 啊、deposit 去拎個 interest 啊嗰啲，其實都係關 store of